鍾澍佳導演你好啊，我哋平天 KOL。多謝你喺百忙之中抽空嚟臨我哋嘅校慶感恩禮，並且接受我哋嘅訪問。見到你嚟探我哋真係好開心啊！你好啊，你好啊，我都好開心啊，可以翻嚟母校嗰度，好耐冇翻過嚟啦。跟住我發覺啲走廊係一模一樣㗎。鍾導演，你今日翻嚟見到昔日嘅校舍，心情係點樣嘅呢？好開心咯，好緊張咯。跟住我一翻到嚟呢，我第一個去睇嘅地方，你知唔知係咩？男廁啊！我睇下有冇唔同咗啊！而家嘅平天，我覺得係靚過我讀嗰陣時候好多啦，又多咗一個新翼嘅建築物啦。跟住你哋啲校服又唔同晒啦，而家校服幾靚啊，靚過我哋以前好多。鍾導演，你覺得呢次你翻嚟平天，覺得平天同你之前讀書時有咩唔同呢？校服唔同咗啦，跟住呢啲課室呢，我就未睇，我上一陣呢，我要睇下啲課室。但我聽佢啲同事，你哋同啲老師講，好似你哋而家嘅上堂形式都唔同咗啊嘛，而家係小班教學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，同我哋以前上堂嗰陣應該好唔同。不過間校舍俾我嘅記憶都係好好嘅。入到嚟好可惜呢，我見唔到個小賣部啦。我哋以前有個小賣部喺個禮堂嗰度嘅，咁好親切咯。鍾導演，你曾執導多部電視劇及電影，成績斐然。近年你執導嘅《新聞女王》播出後，引起全城不少熱話。播出後睇更揚進收視及口碑。你認為有咩原因令你想成為導演呢？好犀利喎！呢個問題你都問到我由小學6年級作文呢，我已經寫我的志願係做導演㗎啦。嗰陣時我已經係寫我的志願係做導演㗎啦。我覺得只要努力咁去做每一件事，無論你做咩都會做得好嘅。鍾導演啊，做導演成日都要拍戲，要有靈活嘅頭腦同埋創新嘅思維，唔知可唔可以分享一下點樣先可以成為一個有創意嘅人呢？一個有創意嘅人呢，其實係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可以亂諗嘢。只要不斷咁去諗，不斷去問點解，你問得越多點解，你就會越識得多。然之後你越識得多，你就會越諗到新嘅嘢出嚟。咁所以記得保持一個永遠發問嘅精神。喺小學嘅學習生涯中，你認為有咩事情係對你影響深遠而達至你今日出色嘅成就？我唔係好出色嘅成就。我覺得小學嘅生涯係俾我一個好好嘅一個基礎教育咯。其實其實我哋好多時候你大個咗之後，你會發現其實你一生人最重要學識嘅一啲人生道理，其實喺小學嘅時候全部學識晒。譬如要孝順父母啦，譬如要努力讀書啦，譬如要對朋友好啦，所有呢啲咁嘅人生道理，其實咧喺小學嘅時候都全部學識晒嘅啦。咁所以咧一定要好好地喺享受你哋嘅小學生活。今日係平天55週年校慶感恩禮，唔知可唔可以給予平天一些寄語呢？我希望平石天主教小學可以繼續好多年都可以有唔同嘅校慶啦，60週年啦、70週年啦，甚至去到100週年，咁可以繼續可以培育到好多好似你咁出色嘅小朋友出嚟。多謝鍾導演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多謝你哋啊！